春天到啊，99%嘅人啊都唔知道啊，原來啊用雞骨草啊煲過呢啲湯啊，飲完之後啊，成個人啊嗰個豬皮啊唔知幾好啊！呢個湯裏邊有乜嘢？就係要有雞骨草啦，跟住咧芡實啦，最緊要落白術喎，落埋赤小豆，落啲雲寧，落2個椰棗落去，咁飲起就好飲啦。最重點就係或者放條豬橫脷，或者放啲排骨，哇嗰啖湯啊飲完啊精神啦！買雞骨草嗰時咧，最緊要睇下佢裏邊有冇豆啊！嗱，好似有呢啲咁豆，千祈唔好擠落去煲啊！因為啲豆飲咗咧就好容易屙嘅。春天啊，多啲煲呢個湯啊，咁就唔使好似有嬲住件雨衣咁啊，成日濕啊！我哋倒晒啲材料洗乾淨，擠落去，猛火先煲10分鐘，調中火，全程1個鐘搞掂。1個鐘啦，熄火咯，搞掂。落少少鹽先，好飲啲。呢個呢就係春天必飲嘅湯啊！記住呢個靚湯，每一年啊到咗春天啊飲佢啦。